我多謝你喺我身上做咗咁多醫治嘅奇蹟。我今日將我呢個奇蹟同大家嘅分享，將你嘅手擠喺佢哋每一個人嘅身上，因為你同我講，你係我嘅醫治者，你亦都係每一位新嘅仔仔女女嘅醫治者。今日我將所有嘅 impartation 嘅醫治能力，神啊，你係醫治者，你嘅手會觸摸佢哋每一個人。今日佢哋嘅身上有啲咩疾病、痛苦、哀傷，神啊，你大大嘅觸摸佢哋，大大嘅賜佢哋嘅恩典，哀傷離開，病痛離開，捆綁離開，疾病離開，奉耶穌